今次呢喺東莞揾到一間魚生好好食嘅餐廳啊！呢度呢魚有幾款可以揀，而老闆娘啊極力推介大江赤眼喎。兩條赤眼重2.1斤，你睇好生猛喎！呢度成為143蚊。哇！話咁快片好咗一條赤眼啊！而圍住嗰啲呢，就係13種唔同嘅調味料啊，例如有芫茜啦、薑絲、蘿蔔絲、辣椒、蒜頭等等啊。先揀自己喜愛嘅調味料，跟住就倒少許優質嘅花生油，再喺個調味料裏面呢倒入適量嘅豉油，夾一小撮薄薄嘅魚片放喺個花生油裏面，跟住再撈埋啲薑絲啦、豉油同埋啲魚生一齊食啊！呢種食法啊，魚生好鮮啊，味道亦好豐富。嚟東莞嘅朋友記得認住呢間先整一鍋啦！